各位朋友平安，今日我哋嘅講道題目就係你們要休息，要知道我是神，不再焦慮，重拾盼望。我哋今日講嘅係詩篇46篇。詩篇46篇係可拉後裔寫㗎。可拉後裔呢，就係一班喺聖殿工作，主要係敬拜讚美嘅利未人。咁一般嚟講呢，我哋會認為咧，呢個詩篇46篇係喺公元前701年嗰陣時寫起嘅。個背景呢，就係當時呢係希西家做皇帝，呢個嘅猶大國。咁當時非常之危急嘅就係呢個亞述王呢，就兵臨城下圍城嘅。當時亞述王就係西拿基立。咁猶大人呢，喺一個好絕望、好困苦、好痛苦、好混亂、好焦慮嘅情況底下，咁就神就藉住以賽亞先知去預告去宣告神係會幫助佢哋。跟住呢，神就係差派佢嘅使者喺夜晚呢，就殺咗158000呢個嘅亞述軍，跟住西拿基立就退軍啦。咁城呢，就得到呢個耶路撒冷城啦，咁就得到呢個嘅解救。跟住呢，就寫咗呢一篇嘅詩篇，信心之歌嘅詩篇。好，我哋一齊嚟睇睇。首先睇第一節，呢個講到神係我哋嘅避難所，係我哋嘅力量，係我哋喺患難中隨時嘅幫助。呢節經文係好豐富嘅信息。首先我哋睇一睇，神係我哋嘅避難所。避難所嘅意思就係一個永恆嘅保障。我哋去諗一諗，就好似一個堡壘，一個非常之堅固嘅堡壘咁樣。當我哋遇到困難嘅時候，我哋就進入呢個堡壘裏面，咁就得到完全徹底嘅保護，係冇任何嘢可以傷害我哋嘅。跟住佢講到呢，就係話係我哋嘅力量。呢個力量呢，就係話喺我哋心底裏面嘅一種嘅好大嘅，我哋想象唔到咁大嘅能力。嗱，雖然我哋入咗呢個堡壘裏面啦，出邊呢嘅危險呢傷害唔到我哋，但係我哋嘅心靈裏面可能仲驚噶嘛。神就係我哋心裏面嘅力量啦，令到我哋唔再恐懼。跟住佢再講嘅就係話，係我哋喺患難裏面隨時嘅幫助，患難困難裏面隨時嘅幫助。呢個隨時嘅幫助，佢係有兩個嘅希伯來嗰個嘅意思擺埋一齊，加埋一齊嘅就係話佢係隨時隨在嘅，係好容易尋找得到啊！佢嘅意思係好容易揾到，唔係話我喺邊度呢？神啊，你喺邊度？你個堡壘喺邊度啊？你嘅幫助喺邊度啊？唔需要咁樣揾。我哋又可以諗一諗一幅圖畫，就喺我哋側邊嘅啫，係準備好咗噶啦。唔係話當我哋有困難嘅時候，神話你等一等先，等我預備下先啦。唔使嘅，神隨時隨地根本已經準備好 ready。當我哋有困難嘅時候，遇到危險嘅時候，我哋就進入神呢個堡壘裏面，得到完全嘅幫助啦。神亦都係有力量喺我哋心裏面，令到我哋唔再恐懼。呢個呢，就係詩篇一開始一個嘅宣告。好啦，我哋睇第2同埋第3節呢，就係話俾我哋聽外面嗰種嘅兇險啊，地又改變啦，山又搖動到海深啦，其中嘅水匉訇翻騰，大風大浪，山雖海漲而戰抖，我哋都唔會怕嘅。即係地動山搖呢個嘅景象係好恐怖嘅，但係話我哋都唔害怕。細拉咧，每一次見到詩篇就細拉，即係我哋停一停，好似唱歌裏面嘅或者係樂譜上面嘅休止符一樣。詩人想我哋停一停，當時係唱歌嘅嗰陣時，又會停一停，俾我哋去諗一諗，沉澱一下，思想一下。外面嘅環境非常之混亂，非常之恐怖，風浪好大，山又都顫抖啊，地動山移。但係當我哋進入咗呢個嘅堡壘，神就係我哋嘅堡壘啊嘛。
唔單止呢啲嘅浪啦，呢啲嘅震動啦，完全影響唔到我哋，而我哋心底裏面亦都有神俾我哋嘅力量。呢個力量就係聖靈啦，神賜俾我哋嘅，喺我哋嘅裏面嘅，令到我哋唔會恐懼嘅。好啦，我哋睇睇呢個嘅第二部分咯。第4節，佢有一道河，這河嘅分岔使神的城歡喜。呢個城就係至高者居住嘅聖所。呢個城係講緊耶路撒冷城，即係講緊係圍城啊嘛，有敵人嚟啊嘛，係咪？第5，神喺其中，城就唔會動搖。到天一亮，神會幫助這城。外邦喧嚷，列國動搖，神發聲，地便融化。去到第7，萬軍之耶和華與我們同在，雅各的神是我們的避難所。細拉。好，我哋睇呢一段。呢度講到就係話，再一次更加仔細咁樣描述點樣神係我哋嘅保護啊，係我個堡壘啊，點樣聖靈喺我哋心裏面成為嗰種嘅力量啊。嗱，呢度講到地理啦，耶路撒冷喺山上面嘅，好多地方嗰個嘅首都或者佢哋個要城呢，就係有側邊有河流啊，係咪？但係耶路撒冷冇嘅，喺山上面。呢度話點解明明話有嘅？呢度明明講到係有一道河，這河仲有分岔添，令到個神嘅城歡喜，就係聖所。呢度講緊個地點就係耶路撒冷，神嘅城，神嘅子民嘅城。呢個河係對應翻第3節裏面講嘅水滂轟翻騰、海水怒號嗰種嘅情景。呢個係外面嚟嘅，呢個嘅一啲嘅環境混亂嘅環境啊，喺耶路撒冷外面，即係嗰啲敵人喺外面啦。當時就，但係喺耶路撒冷裏面，喺神嘅城裏面有乜嘢？有一道河，仲有分岔添。呢個唔係真實嘅河嚟嘅，係一個嘅異象，係一個嘅預表嚟嘅。呢個河係代表住神嗰個嘅平安。心靈嘅平安，俾到我哋心靈嘅平安，係對應嗰個海浪。嗱，留意下最重要，這河嘅分岔即係話河會有支流，支流裏面再分支流，嗰啲水係非常平靜嘅，係源源不絕咁樣供應嘅。呢度就講到神喺我哋內心嗰種力量，聖靈帶俾我哋嗰種嘅力量係平靜嘅，係平安嚟嘅，係源源不絕嘅。我哋知道我哋嘅身體裏面有好多血管，係咪？血管裏面又分開一啲嘅細啲嘅血管，跟住就有一啲嘅微血管，一路咁分落去，就好似一個河流一路咁分開咁樣。神嘅平安就係流動喺我哋，好似喺我哋嘅血液嗰度，好似喺我哋身體裏面流到去每一個細胞，整個人都充滿住神所賜嘅平安。呢個就係個異象。呢度講到神在其中，神就喺裏面啦，神係與我哋同在啊！我哋裏面嘅力量，正話所講到嗰種力量就係神，就係聖靈，城係唔會動搖嘅。到天一亮，神必幫助這城啊！外邦喧嚷，列國動搖，神發聲，地便融化。出邊嘅環境喺呢度講到，我哋而家唔係又係呢個嘅當時個環境冇敵人啦，係咪？但係我哋嘅環境有好多嘅嘢令到我哋去擔心啦、恐懼啊、外邦喧嚷、列國動搖咁樣啦。但係當神一發聲就點啊？地便融化，神係會平靜呢啲嘅嘢嘅。到天一亮，神必幫助這城，就係話俾我哋聽，冇錯，而家係困難嘅，但係好快。好快，神就會彰顯佢嘅能力嚟到去令到我哋身邊嘅環境都會有所改變。所以我哋去投靠我哋嘅神，我哋去信靠我哋嘅神，唔單止裏面有力量，有一種平安嘅力量啊，恬靜嘅力量去灌注我哋全身，令到我哋唔驚之外。
神亦都係會改變我哋嘅環境，令到我哋嘅困難可以消失嘅。呢個好重要。呢個好重要。有兩個層面。第一就係神喺我哋內心嘅力量。呢個河流啦，分支流啦。我哋入咗神嗰個嘅避難所裏面，就有個咁樣嘅情況噶啦。跟住神就係會平靜我哋身邊嘅波浪。好啦，仲下一個部分咯。OK， 因為細拉啦嘛，唱完。OK， 第8節，你們來看耶和華嘅作為，看他使地怎樣荒涼。呢度詩人係呼籲我哋唔好再睇我哋嗰個困難咁多啦，越睇就越唔開心嘅。我哋知道我哋進入神嗰個嘅堡壘，我哋心裏面有力量，即係好似喺裏面有一個平安嘅河流喺度湧流。神好快就會幫我哋解決環境嘅問題。跟住第8節係一個呼籲嚟嘅，你哋嚟睇下神嘅作為啦，一個呼籲嚟嘅。望下神啦，個頭咧向上望，呢個係一個盼望嚟嘅。呢個嘅盼望係承接住第5、第6節，因為神話要幫我哋嘅困難，令到我哋困難消失啊嘛。OK， 咁呢個叫我哋擘大隻眼，望高個頭，呢個盼望。第8節。一個呼籲，你哋睇下啦，睇下神點樣令到地荒涼啦。荒涼呢個字呢，唔好淨係睇呢個中文嘅表面。佢意思唔係話，哎呀，點解神會令到個地荒涼啊？唔係，呢度嘅意思係令到件事平靜。當時希西家王嘅時候，出邊打仗啊嘛，係咪？神話俾佢哋聽，會平靜啦。荒涼嘅意思係平靜，記住。第9，他止息刀兵直到地極，他折弓斷槍，把戰車焚燒在火中。更加講明啦，佢會令到亞述王退兵，用咗幾個當時古代嘅打仗裏面用嘅嘢。止息刀兵直到地極係咪？弓啦、槍啦，即係呢個槍就係即係個武器嚟噶啦，同埋將戰車啦嚟到去燒咗佢。神要止息一切嘅混亂，呢個係一個呼籲嚟噶。我哋去望耶和華神啦，佢係會令到我哋嘅困難過去嘅。咁呢個係將來或者係好近嘅將來啦，但係而家咁點啊？第10節，一個命令。你們要休息，要知道我是神，我必在外邦中被尊崇，在遍地也要被尊崇。個秘訣就係點啊？休息。休息呢個字嘅希伯來原文呢，就係放低、放鬆、放低、停止啦，唔好再焦慮啦。因為我哋見到困難，見到這個咩啊？海浪澎轟啊嘛，係會驚嘅，係會混亂，係會焦慮嘅。我哋放低呢啲嘢啦，我哋要進入神嘅堡壘嗰度，去支取神俾我哋嘅力量。神會保護我哋啦，亦都喺內心有呢個河流，平靜河流嘅平安嘅河流嘅力量啦。神亦都應承我哋，佢會令到我哋嘅問題會解決嘅。但係個重點就係我哋要休息，我哋要休息就會知道佢係神啦。即係講咗咁多，如果我哋嘅心仍然係好煩亂嘅，牧師你唔好講咁多啦，我唔理啦，我都係繼續要焦慮。咁我哋聽唔入耳，我哋信唔到，我哋嘅信心上唔到去。我哋要喺神裏面得到呢個嘅平安，我哋必須要放低自己嗰個嘅憂慮，嗰個嘅焦慮。呢度講得好清楚，我哋要休息先至能夠知道神係神，否則嘅話，我哋就神有神講藉住佢聖經講啊嘛，神係咪？神有神想安慰我哋，但我哋就將佢拒諸門外，我哋唔入佢嗰個堡壘啊，唔要佢嗰個平安嘅河流啊，
繼續自己喺度憂慮、焦慮，咁咪好痛苦咯。神話俾我哋聽，我哋一定要放低。當我哋放低呢種嘅擔心啊、憂慮啊、混亂嘅時候，我哋就會知道佢係神，認識到原來神就係我哋永恆嘅避難所。我哋入去佢嘅堡壘嗰度就安全，我哋裏面會有力量，平安嘅力量。睇下11，萬軍之耶和華與我們同在，雅各的神是我們的避難所。又再重複一次，第7已經講咗一次噶啦。萬軍嘅耶和華與我們同在，雅各嘅神係我哋嘅避難所。點解要再重複啊？就強呢個架構嚟嘅，同埋呢個嘅強調嚟嘅，係將整篇嘅詩篇擺咗一個好完美嘅句號，就係點解我哋喺困難裏面仍然能夠恬靜安靜，冇憂慮冇焦慮，並且會有盼望啊！就係因為萬軍嘅耶和華與我們同在，神係我哋嘅避難所。整篇嘅詩篇46篇就話俾我哋聽，如果我哋要喺困難喺患難裏面得到呢一份嘅平安，呢一份嘅恬靜，呢一份嘅盼望，我哋要放手，我哋要休息。我哋休息就知道神就喺我哋旁邊。記住第1節嗰度講到佢係我哋隨時嘅幫助，係我哋隨時嘅避難所嚟嘅，係我哋患難裏面、困難裏面隨時隨在就喺我哋旁邊噶啦。行入去神裏面呢個嘅堡壘，外面嘅風浪侵襲唔到我哋，喺我哋心底裏面湧流出嚟呢份平安，係聖靈而嚟嘅平安，就好似河流又再分開。有細嘅支流，又再分開，有更細嘅支流，去流遍我哋身體每一個嘅細胞。我哋唔單止喺困難裏面有呢份嘅平安，我哋亦知道神係有足夠嘅力量，並且佢會幫我哋解決面前一切嘅困難。正如佢喺第9節所講嘅，佢會止息刀兵，直到地極，佢會將一切嘅混亂亦都去變成平靜。我哋一齊禱告。親愛的主，我哋嘅神，我哋知道喺世上係充滿住苦難同埋痛苦。我哋面對困難、面對痛苦嘅時候，你就係我哋隨時嘅幫助，你已經準備好噶啦。你就係一個好堅固嘅堡壘，我哋行入去。你就係我哋內心嘅力量，因為我哋裏面有聖靈。呢個力量就係一種平安、平靜嘅力量。但係我哋必須首先要放低我哋嘅焦慮。我哋焦慮係唔能夠幫助到任何嘢。我哋靠自己係做唔到任何嘢，去求主你介入我哋嘅生命，去幫助我哋。我哋知道，我哋除咗有呢一份嘅平安同埋呢份保護之外，你亦都係呼籲我哋去睇你嘅力量。你係能夠解決我哋面前一切嘅困難嘅神。我哋將一齊交託，願主耶穌基督你嘅寶血遮蓋我哋。願你醫治我哋，供應我哋。我哋再一次將香港交喺你嘅手裏面。願你嘅恩典與香港同在。多謝你聽我哋嘅祈禱，因為我哋嘅祈禱奉靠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。阿門。我一齊接受主嘅賜福。但願主耶穌基督嘅恩惠、天父嘅慈愛、聖靈嘅平安、能力與盼望，常與你們眾人同在，從今
直到永遠。阿門。好，今個禮拜我哋崇拜到呢度，下個禮拜我哋同樣時間再喺呢度敬拜我哋嘅神，我哋去睇佢嘅說話。